呢個你話70蚊啊嘛？係啊，呢個60蚊嘛？係啊，啊，跟住有一包你收我90，磅半啦。係有一包你收我80，即係我長期幫你哋買㗎。我係12人一磅嘅兩你稱下啦，人哋遞到稱啊，前呢包增少少1磅，呢包都唔夠1磅。呢包你講呢邊嗰啲係12兩一磅嘅嗱。我唔知，總之你而家唔退錢俾我或者點樣，一係就報警。你咁樣呃秤，哇！我長期都唔知俾你揾份幾多㗎。唔係你冇補俾我，我要錢。哇！你咁樣呃我錢，即係我長期幫你買咁多，我去俾人哋稱啊。總之澳門雞係全部1磅幾多就幾多，冇話12兩。總之澳門雞1磅係幾多幾多，呢個唔夠1磅，呢個都唔係好夠1磅。入到你係10。哇！你一磅90蚊成磅半啊！你呃我淨係呢包，你呃我30蚊。哇！你呢間咩金沙店啊？金沙店啊！哇！一磅乜嘢呃我咁多錢90、80、80啊！哇！你長期咁樣呃我錢，我幫襯你哋咁多，1磅你呃我半磅。我唔理你，總之澳門雞1磅係幾多幾多，你真係要我幫你賣廣告啊！你呢個退翻錢俾我啊！退翻你收我1磅幾錢？咁一磅90、80咪170，而家咪退翻170蚊俾你。哇！你哋真係呃錢店啊！我啊真係會幫你打廣告㗎，1磅你呃我半磅，咩冇嘈啊？唔係退錢啊！你咁樣做生意係好唔撚老實啦！1磅啊，磅半啊！而家收我1磅，稱1磅俾我㗎咋？你哋睇住呢間店啊！哇！我長期幫襯個老街坊都咁樣呃錢，哇！你哋真係好撚過分啊！離撚晒譜啊！我真係又唔想去告你哋啊！哇！即係長期咁樣幫襯啊，你咁樣呃錢啊！呢間店啊，睇住啊，你哋啊，人字啊，關口啊，平民大廈啊，哇！咁樣呃錢嘅，仲話街坊生日，關你老味啊！街仆街，我真係會幫你擺上網啊！